Alex。哇！嚟啊！你嚟一次啊！冇嬲啦，傻豬豬，最多錫翻啖啦。呢個係有故事㗎，呢個係。係。不過我哋留俾主角係。唔係，但係你啱啱嗰下最後好似有啲唔 firm，可唔可以嚟多一次先？俾信念我哋得唔得？係，你 firm 啲先，我哋唔會笑你嘅，係。等你阿爸爸，你唔好笑佢先，係。冇嬲啦，傻豬豬，最多錫翻啖啦。OK。係好，跟住我哋陣間先至再解説啦。而家我哋有請 Andrew 先。我想問，但我想問下傻豬豬係所有人都會嗌傻豬豬嘅？有個故事嘅，故事啊。OK， 一陣就會見到。好，我哋有請下一位傻豬豬先。7點啦，係8點都嚟啦。傻豬豬姐姐，妹妹，起身啦，返學啦，返工啦，快聽我嘅歌啦。我想問下，咁係姐姐定妹妹啊？啱啱錄一個姐姐，一個姐姐一個妹妹啦。係咯，我就諗問你呢個姐姐妹妹會唔會有埋哥哥同弟弟？不如你試下錄一個係，即係你俾佢哋剪咯，即係你前面嗰度就起身啊姐姐，起身啊妹妹，起身啊哥哥，起身啊弟弟，跟住你先再講後面咯，係啦，佢哋會自己 cut 㗎啦。好，哥哥姐姐，弟弟妹妹，起身啦，要返學啦，要返工啦。OK， 你自己 cut 咗個直接就得㗎啦，係啊，好，跟住之後，我哋有請下一位選手。冇得救援㗎。你照翻嗰個啊，照翻傻豬豬啦。搞到好想知道傻豬豬係咩故事添。早晨，冇嬲啦，傻豬豬，起身啦，煮咗嘢食俾你。起身啦！因為咧，佢咧有一個電視嘅廣告，情人節廣告，係佢激嬲佢女朋友，佢要講翻呢段嘢出嚟嘅。哦 ，OK， 大家收唔收貨啊？咁咪即係我電視之前廣告已經聽過咯。真喎。係咯，咁好似應該要愛過另外一個版本喎，冇咁易過關嘅我呢度，係啊，我喺個廣告應該已經聽過㗎咯喎呢啲，咁係咪應該有啲新嘅 idea 俾到我哋起身咧？新嘅 idea。哎呀，就我呢把聲。哎呀，起身啊，傻豬豬。哇！再唔起身咧，太陽公公就要打你啦！太陽公公就會打你啊！佢話係。快啲起身啦！ OK， 哦，好啊，應該今日解鎖咁多位隊友另一面。好，之後我哋有請我哋因為咧佢哋都係行嗰啲好磁性嘅路線啦。係。咁我決定係行長係。一個搞笑啲嘅路線去講呢個 morning call 嘅。可以。起身啦！起身啦！食早餐啦！快啲起身啦！醒啦！你有冇睇到阿笨與阿芝麻？有。阿笨起身啦！快啲啦！食嘢啦！起身返學啦！快啲起身啦！OK， 公澤先生應該會帶佢哋出門口係聽得出嘅，有似嘅，你哋。好先。但係我想問下你知唔知咩係阿笨？阿笨與阿芝麻，我唔知嘅。OK， 你扮嘢，你肯定知。但係觀眾席有啲人真係知，有啲人真係。咪知嘅舉手啊！哇！真咩？我唔知咧，我唔信你全部都講大話嘅。我唔知啊，我知道咩？我哋全部好似曾文第一個知㗎嘛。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咪有100集買著宿俾佢嗰集好好睇嘅？有冇睇先？講個電話。佢應該真係信咗，我哋全部都唔知啊！喂，真係好乖啊！好，跟住
仲有 Noah，你係咪要分享啲故事先？已經分享咗啦，分享完啊？係咁你係咪要再扮，即係你要再扮一次呢個傻豬豬先？跟住之後定係要再有一個新？豬豬大家都聽過啦，應該係嘛？係咯，係啊，好多次啦。咁我俾個新嘅你哋啦。早晨啊，起身未啊？要唔要煮早餐俾你食啊？今日你想食煎蛋、炒蛋、烚蛋，定係繼續望住呢個？嚟多次啦，望住啦，哎好呀，個煎蛋同炒蛋都變咗變咗咩啊定雞蛋啊！係好，再嚟過，再嚟過，再嚟過。早晨啊，起身未啊？要唔要煮早餐俾你食啊？今日你想食煎蛋、炒蛋、烚蛋，定係繼續望住我呢個傻蛋啊？點解係傻蛋？傻蛋啊！傻蛋，食傻豬豬啲 friend 啊！哦，係佢煎蛋、炒蛋、太陽蛋，所以想食字，所以傻蛋啊！以為好有心思啊，真係都有心思。你好創意。你想食蜜糖豬豬啊，定係傻豬豬啊？你真冇豬。喂，但係點解大家都咁？